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C。今日嘅話咧就嚟到呢個中山嘅錦繡海灣城呢邊，咁啊嚟體驗下夜晚嘅生活氛圍啦。咁好多人啊就話呢個中山又或者係錦繡海灣城咧，夜晚係冇人嘅，係啦。咁啊今日就實地體驗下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而家夜晚呢度咧係9期嘅樓下嘅一個商業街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生活超市啦。呢度有2間，呢個萬家啦，同埋呢個零食有名嘅一個生活超市，咁啊亦都比較好多人嘅。咁啊，如果咧最近有了解呢個海灣城樓盤啦，又或者係睇緊呢個樓盤又想買嘅，咁啊可以參考下呢個視頻夜晚嘅一個呢個生活氛圍。因為點解咧？好多人睇樓咧都係日頭去睇嘅啫，就冇實際去感受夜晚嘅一個生活嘅一個樓下嘅一個配套，係啦。咁啊可以睇翻咧呢度嘅話咧，包括呢個前大媽咧都係有嘅。咁啊而家咧都好多人嘅，因為去到呢個時候嘅話咧就有呢個打折㗎嘛。咁啊再行前咧就係會有好多我哋嘅一個大排檔啦。就夜晚呢個5、6點鐘開始咧就開咗㗎啦。咁啊，你可以見到咧，浴房都有呢邊浴房。咁啊，呢邊咧就係大排檔啦。咁啊，就比較適合咧，譬如夜晚咁啊，一家人咧冇煮飯咁啊，想出街食飯嘅，其實6樓咧就有㗎啦。如果住呢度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就滿足到日常嘅一個衣食住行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街邊咧仲有呢啲菜啊可以買嘅呢啲。咁啊，對面嘅話咧，仲有啲比較特色嘅嗰啲廣西啊、嗰啲螺絲飯啊嗰啲啊，基本上咧就係燒烤檔同埋呢個大排檔咧為主嘅。可以睇翻，其實呢度嘅生活氛圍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唔錯。咁啊就唔會話真係冇人啊，或者係夜晚啊想去食嘢咧，就冇地方去食嘢，因為其實有啲人咧就中意可能就生活配套咧就齊全啲，咁有啲就中意可能就個樓盤咧個屋苑咧就安靜啲啦咁樣啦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樓下有呢個商業街嘅情況咧，其實呢啲係比較適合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睇一睇咧，你去影一影嗰邊砂鍋粥啊，呢啲地攤烤肉啊，呢啲全部都有，即係去到其實都係夜晚咧先有嘅呢一個。因為咧最近咧都係海灣城啱啱收樓，咁啊就係啱好有業主咧都收咗樓，咁啊過嚟再夜晚，咁啊好多客咧都唔喺呢邊，咁啊再過嚟幫佢哋再睇下呢個生活配套。所以其實咧，如果真係想了解中山啦，想揾一個比較適合退休啊、養老啊，一個又係靜得嚟，然之後又旺嘅地方咧，其實呢啲地方咧係比較適合嘅。咁然之後咧嚟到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有日頭嘅話咧，就係有呢啲家電鋪啊咁樣咯，然之後呢邊就係燒烤，比較多就係燒烤。沒事。咁然之後你去到呢兩邊，其實你睇到咧，從啱先到而家咧，呢兩邊嘅一個地攤咧係比較多嘅，但係呢啲咧地攤咧喺珠海咧你就見唔到㗎啦，係得中山啊，又或者係呢一區比較多。然之後再行前少少嘅話咧，就係呢啲燒烤檔，都係比較多燒烤檔。生鮮買生果嘅都有，係啦。然之後再往前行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一個應該係啲日料鋪嚟嘅呢間，係啦日料鋪。然之後呢度仲有啲衫買㗎，啲鞋啊，呢啲全部都有啊。服裝大賣場啊！呢啲咧就係涼菜。哦，原來呢間係足療嚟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住呢度啊，咁如果想係去搭下骨啊、坐下椅啊，其實呢度都有嘅，都有嘅。
呢邊就係有一間彩耳館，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足療店咁樣。咁呢度咧就係9期嘅商業，咁然之後咧其實佢仲有11期嘅商業咧，就係嗰邊咧仲有埋一個 KFC 嗰啲嘅。